係呢輪太忙啊，停咗一陣講石火光中添。咁我其實上次就講天蠶變嘅，咁我就發現咧，我講漏咗啲嘢。就其實喺77年嗰陣時咧，77、78年嗰陣時咧，就係我係離咗婚嘅。咁其中一部分原因咧，呢個係喺呢個鱷魚淚後期嗰陣時發生嘅。呢個係78年頭，係 before 呢一個浮生六劫，所以我想講清楚咗呢樣嘢先，然後先至講翻轉頭啊。好啦，嗱呢一個韓國 Ample Monster PDRN 同人類嘅 DNA 咧好接近嘅，咁就係佢有3大功能：拉皮膚，令皮膚光澤好，抗皺嚇。呢個係有大馬士革玫瑰，呢一個白藜蘆醇、谷胱甘肽，呢個維他命膠原。係有3樣嘢嘅，一個肌膚再生精華30毫升，面霜50毫升，然後送一隻Barobon 24K 黃金修護保濕面膜10片裝俾你，純金微粒嚟喎，呢個係成套嘢幾錢啊？810蚊減到430蚊，大家可以試下呢個係，大馬士革玫瑰加呢個 PDRN 係好好嘅，呢個係。好啦，我嘅離婚經歷啊，咁我首先要講呢件事發生咗一件衝突，就係鱷魚淚咧，就係一開頭咧個古仔咧就講阿張英啊係做茶樓嘅，咁間茶樓咧就因為落後，啲生意咧就做唔到，咁於是咧就係張英咧就聽人哋講，就喺茶樓度咧就收外圍狗啊，夜晚收外圍狗。咁咧呢個咧點解會寫呢樣嘢落去咧？咁樣就係咧，因為咧呢個係我嘅親身經歷嚟嘅。我讀大學嗰陣時咧，就係喺呢一個唔係讀大，係讀大學嗰陣時，讀大學嗰陣時。我讀中學嗰陣時咧，已經喺嗰間我哋呢個西環嗰間茶樓嗰度就去食午飯㗎啦。我最記得食嗰啲魚片飯啊，呢個咁咧就個半個八一日咁樣嘅。我成日去嗰間嘢度食。咁去咗大學咧，我發現咧嗰間嘢咧就係嗰啲同學叫我去，原來咧一到跑狗咧，佢就用個咪喺度播啲狗。咁我哋咧就寫啲飛仔去買，就即場賠錢嘅。呢個係即場賠錢嘅。咁呢間茶樓咧，就係我外父擁有喎，呢個到咗鱷魚淚嗰陣時咧，我就將呢個情節咧就擺咗落去。咁去邊度拍好咧？咁要有嗰種舊茶樓嗰種味道。呢個咧我係一個真係我係好缺乏思量嘅，真係呢個係我承認係我唔啱。我就叫我老婆咧，即係 Stella 啦，前妻咧，應該咁講，問佢老豆借咗個茶樓，咁麥當雄咧就同班人去拍，點不知咧一 set up 咗就係播外圍狗啦 ，set up 咗就買外圍狗啦，梗係有人報傳俾我外父聽啦，立即將佢哋趕走。佢話崩口人都忌崩口碗啦，你明知我以前做呢個嗱，點解佢哋會做呢個咧？其實咧，佢個細佬係其中同一個華探長嗰陣時嘅總華探長關係好密切，咁咧就租俾人喺度做外圍狗。咁咧佢仲係嗰陣時已經過咗好多年啦，我覺得唔緊要啦。佢覺得咧仲係呢一個我揭佢嘅瘡疤，就趕咗我哋走。咁自從嗰次之後咧，我就冇見到我外父，從來冇見過，冇再同佢見一面。就佢係喺4-5年前過咗身咯，5-6年前過咗身咯，5-6年前過咗身。佢係一個好傳奇嘅人物，佢係一個好聰明嘅人。嗰陣時佢有幾間茶樓啦，佢一生人咧就打理嗰幾間茶樓，然後咧佢就係好中意賭馬賭狗。曾經佢話賭狗咧就實贏嘅。嗰陣時咧澳門賭狗咧每日佢都搭，每到星期六星期日咧佢就搭
水翼船過去，然後半夜翻嚟。然後咧就佢話俾我聽咧，佢未曾 miss 過賭馬。日本仔呢個剛啱炸完個地下係晒窿咧，佢已經坐架單車然後咧見到窿咧就抬架單車過去，咁然後咧就係繼續去跑馬，就係佢講俾我聽嘅。如果唔係我唔知嘅。佢跑下咧，啲日本仔咧又揾嗰啲馬嚟到運嘢喎，結果啲馬死晒。咁啊點咧？仲要跑馬？跑馬咧喺個山坡度做啲木馬，有條繩咧就綁住，然後咁樣咧就騎落嚟，咁樣賽馬。佢係賭足咁多年馬，直至佢過身嗰陣時，差唔多90歲，真係賭足70年馬。呢個係犀唔犀利啊？咁我承認佢係一個傳奇人物嚟㗎，呢個都係一個傳奇人物。佢繼承佢哋家族咧，喺香港好出名做茶樓嘅，就係大陸原居民嚟嘅，唔係新界原居民嚟嘅，姓文嘅。好啦，我要講到嗱，呢個係蕭定恩呢個就係佢嗰陣時係歲幾。蕭定一1974年出世，蕭定恩1976年出世。到拍呢個時候咧係歲幾，做阿林家華個女。因為點解咧？最後嗰場戲呢個鱷魚淚寫到88集咧，我就寫邊個呂文俊俾阿韓醫生懟死咗，佢判佢破產，佢已經破產啦。然後出嚟咧仲俾韓醫生殺死咗，但係同佢邊個哋唔睬佢即係佢家人咧已經同佢脫離咗關係，就唔睬佢咁當然知道佢死咗都係好黯然啦。但係林家華同阿袁麗嫦咧生咗個 BB， 即係咧我係想表示咧人生咧仲係有希望嘅，呢個新生命嘅誕生咧就有希望嘅。好啦，嗱我哋睇翻呢啲相咧，啲珍貴嘅相咧，你睇下蕭定一呢個係蕭定一嚟㗎。我第一個我都話俾你聽，第一個 BB， 其實我好中意 BB 喎。不過嗰陣時陪佢哋嘅時間咧就唔夠。其實咧我唔係好中意好細個嘅 BB。如果你到咗7、8歲識同我傾偈咧，我就好中意同你傾偈。咁佢哋大啲咧，我就不停帶佢哋去睇戲。嗱，呢個係蕭定一，呢個係蕭定一咁咧呢個又係啦，我哋呢度呢張相喺邊度拍咧就喺我外父屋企嘅。佢外父屋企咧喺西環嘅，喺西環住嘅喺外父屋企，應該喺外父屋企。呢個就係呢個又係蕭定一，呢個咧就係蕭定恩啦。咁我講我哋兩個嘅離婚啦。嗱，我首先要講喺離婚前呢段階段咧，我冇去滾喎。之前咧，我有去見其他女仔，發現呢段時期咧，我係好忙，真係冇。就係自從我同一個麗的嘅女藝員拍過拖，然後咧就係佢走去黃石照度告狀之後咧，我就同嗰個女藝員咧就分咗手，咁因此咧就冇拍拖。咁但係呢個感情咧就好淡薄咁終於咧。佢就話係佢同我講要同我離婚，咁我話離婚就離婚啦，咁樣離婚就離婚啦。咁咧就係嗱，我再講下我哋嘅婚姻生活啦，就係我哋嘅婚姻生活係點咧？最大鑊，我哋冇經過一段甜蜜嘅時間。咁咧就係佢係一個佢係一個唔係好湊細路嘅人嚟嘅。佢覺得啲細路幾煩嘅喎，佢咁結果咧就係我哋有工人啦，我都話我哋首先請菲律賓工人湊啦，然後主要係我媽咪湊嘅，咁所以咧我應該咁講啦，離婚我當然係負最大嘅責任啦。我最大嘅責任就係我唔夠中意佢啊！你唔夠中意一個人咧，你真係唔好同佢結婚。而家任何人結婚咧，我都會問你愛唔愛佢先。你唔愛佢咧，係好難相處，去改自己嚟就佢，同埋湊大啲仔女嘅。所以啲女人咧嫁人成日都覺得問你個男人愛唔愛佢咧，呢個真係好重要。你真係要
感覺到 in love with 嗰個人，然後先至好結婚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難捱嘅。咁嗰陣時我就27、8歲啦，又唔定性啦，又要理鋪頭，又要去返電視台啦，又要度戲啦，即係咁樣咯。呢個就係咁就結果咧就係佢係一個點講啊？我同佢嘅經濟係點咧？我都話啦，呢個夫妻嚟講咧，嗰陣時我留意到有兩種咧，一種叫包伙食制，一種就叫做合作社。合作社咧就係窮啲嗰啲人咧，就兩個拎晒份人工出嚟夾嚟到，然後剩翻嗰啲錢就儲起佢啦。咁咧就每人攞晒份人工出嚟就應付家用啦。咁我娶佢嗰陣時咧已經唔使啦，我俾晒所有嘅家用。咁就我媽咪去，主要係我媽咪湊佢哋兩個嘅，然後咧就有工人。咁我即係我前妻 Stella 咧賺嗰啲錢咧就佢自己嘅。咁就係我冇俾零用佢，佢賺嘅錢就佢自己使我就負責晒成頭家嘅家用。呢個基本上個經濟係咁，所以我由頭到尾唔知佢幾多錢，我都冇問過佢幾多錢。佢做 E.O. 嘅，佢一路做 E.O. 到退休嗰陣時咧做到副處長，已經做到副處長。咁就係嗰陣時做 E.O. 應該係都有。初開頭就2000幾蚊啦，咁就去到4、5年後咧都有3、4千蚊人工，以嗰陣時嚟講咧就好好。但係我呢個前妻啊 Stella 咧係一個點講啊，係一個好宅女喎，佢冇乜嘢中意喎，呢個係我都話。佢有幾個同學就係大學同學，就會來往下，就係咁嘅啫，就係咁嘅啫。平日就返工，佢又唔係好中意打扮嘅喎。咁我就講返起啦，嗰陣時我同佢一結婚就同佢去世界去歐洲旅行，就係嗰陣時佢有咗蕭定一咧，我講嗰啲故仔俾你聽啦。就係喺呢個凡爾賽宮瞓咗落Mary Antoinette 張床度，呢個就係原來蕭定一就瞓過落嗰張床度。咁呢次離婚咧係 cordially 離婚，係非常客氣地離婚，冇嘢噶，大家簽咗張紙，我賠一筆贍養費俾佢嘅，我俾一筆贍養費佢嘅。咁嗰兩個仔女咧就跟我，因為冇辦法唔跟我。我相信當時佢係想點解佢咁想同我離婚咧？我相信佢係想另外結婚嘅，呢個就係。但結果佢成世人冇結過婚，成世人冇結過婚，一路成世人冇結過婚。咁呢個就係我對佢唔住。而我因為同佢媽咪咁，我都話呢個世界好難講。最近有啲人同我講，如果我哋兩個成日鬧交，有啲仔女，咁我哋應唔應該離婚啊？咁我離咗婚，好似我而家呢次咁樣，佢哋就變咗係單親嘅子女，對啲細路仔嘅心情嚟講咧，即係有啲心理打擊喎。點都雖然其實佢係阿嫲湊嘅，咁就加埋我，咁咧就係有工人都照顧得好好嘅，因為佢阿嫲好錫佢哋嘅。咁但係對佢哋心理有啲影響。所以我一世都覺得，即係我欠咗佢哋嘅，我係欠咗佢哋嘅。咁但係其他啲人又有同我講，喂，佢話你唔離婚啊，日日睇見你哋兩個喺度鬧交啊，互相兇對方啊。佢話對於啲細路哥嚟講咧仲衰。咁呢個又係，即係如果你兩個真係唔能夠相處，而去到鬧交嘅境界，打交嘅境界咧，咁真係離婚好過。但係嗰個離婚咧，一定要有禮貌地離婚，同埋最重要嘅就係離咗婚之後咧，唔好講對方壞話，唔好喺仔女面前講對方壞話。呢個係好緊要嘅，呢個就係。好啦，我仲有一樣嘢要交代嘅，就係我喺做鱷魚類嗰陣時咧，就開始冇講新聞。其實點解冇講新聞咧？
阿何長邦走咗，嗱何長邦咧就帶我過去，咁阿何長邦咧就覺得阿黃石照統領麗的咧就會令到麗的執笠嘅，就自己飛去英國麗的總公司，就求見麗的總公司嘅負責人，就係告黃石照咗。黃石照點不知麗的總公司咧就打電話嚟俾黃石照，咁就通知佢就唔肯見阿何長邦，咁翻嚟咧何長邦咧就辭職啦，咁我就變咗孤兒仔喎，呢個就係因為我一向大家都知道我嘅 situation 咧就好尷尬，我就變咗個孤兒仔，咁咧就係新聞部請咗個鬼佬翻嚟做。咁你都知我嗰陣時嘅態度又唔係幾好啦，咁我又唔係幾睬個鬼佬，同個鬼佬唔啱。咁咧就係個鬼佬要炒我魷魚嘅，其實係要炒我魷魚。咁阿黃石照就同我講：喂，佢話你而家都好忙啦，我哋請咗你做策劃，咁你不如唔好做啦，我份人工照俾你啦。將來啦，個鬼佬走咗咯。唔係你中意咪再報下新聞咯，咁結果我呢世就冇再報過新聞，我就真係走咗咁後來做一啲夜間嘅節目啊，做啲 talk show 就因此離開咗新聞呢個崗位，好嘛？好啦，嗱有啲特價嘢呢個 Q10 富鎂呢一隻100mg 嘅同7種維他命，半價90蚊。呢一個控制血糖嘅巴拿巴葉銀杏精華5折75蚊，呢啲抵到爛㗎。健骨素食咗係鎂鈣同埋鎂補骨嘅80蚊。呢一個強力吸油嘅呢一個係糊精環糊精強力吸油增加飽腹感，呢個鎂體素呢個又係半價。咦，佢90蚊 ，OK， 大家可以支持下。好啦，嗱，人生下半場活出最佳狀態，呢個新配方，呢個就係呢個新嘅長壽配方係點樣咧？我先講咗個 format 俾大家聽先。呢個咧就係有 MMN 亞精胺白藜蘆醇，係加重咗白藜蘆醇，加重咗 MMN， 而係擺咗個新嘅嘢落去，就係亞精胺，最新科研結果。同時加強咗 TMG， 加咗維他命 C。我解釋個配方先，呢個就係咁樣。57600嗰陣時咧57600嗰陣時咧就係每粒每日咧係400mg，而家咧就係咧分兩粒就450mg， 我哋覺得加到450mg咧係最適當嘅。然後 TMG 咧由30mg 加到50mg， 呢隻好名貴嘅白藜蘆醇咧就加到100mg， 亞精胺 10mg， 維他命 C 120mg。 個理由係點解咧？就係咁解嘅。其實咧而家嘅科研究咧就係咧長壽咧係有幾個關鍵嘅。 MNN 就係將你個端粒體延長，等你個細胞可以 reproduce。佢配合白藜蘆醇咧，就係令到個威力增加 1.6 倍嘅，尤其是配到 100mg 嘅白藜蘆醇。而家擺咗亞精胺落去又係乜嘢嚟嘅咧？亞精胺咧就係呢個最新嘅科研結果嚟嘅，就係咧佢可以幫助你個細胞自噬，即係咧我哋 fasting 嗰陣時禁食嗰陣時咧，點解要禁食咧？16/8咧，就因為我哋會食翻自己嗰啲殘餘嘅唔健全嘅細胞，令你個身體咧就健康好多。嗱，下邊咧係有咁多份醫療報告，大家睇下，係嚴肅嘅喺大醫療雜誌入邊嘅報告，就係呢3樣嘢加埋係黃金鐵三角，對於呢個長壽健康咧係最有效嘅。呢個3個加埋係有幾份醫療報告俾大家睇下，唔係普通嘅醫療報告，喺大醫學雜誌發出嚟嘅正式報告。MNN 加白藜蘆醇加亞精胺，呢兩個駁長個端粒體
呢兩個會駁長你個細胞嘅端粒體，呢個會食翻你嗰啲壞嘅細胞。TMG 就係抗氧化嘅，加埋維他命 C 嘅幫助。其實總共係4樣嘢嚟嘅啫。呢個研究長壽就係端粒體，呢一個細胞自噬，呢個抗氧化。咁每日咧係2粒㗎吓，每日2粒。咁而家咧，你凡係買個57600或者買個 collagen 嗰個 account 嚟買咧，第1盒就8折㗎啦，1504。買到第2盒咧就1316啊。咁呢個係勞斯萊斯啊，呢個係如果你想保存健康、最乾走淨腳，呢個就係駁長你嘅端粒體。呢個威力龐大，每日食450mg 加100mg 嘅白藜蘆醇，然後就係亞精胺幫你排除嗰啲唔健康嘅細胞，然後呢個 TMG 加埋維他命 C 就係抗氧化，呢個就係消除慢性發炎嘅現象。